酒樓都好好啦，落晒啲凳出嚟俾人排啦，有啲墊得平嘅嘢都俾人喺度瞓啦，木板啊、膠墊啊、搬嘢啲嘢攞晒嚟，用佢嘅智慧係俾晒啲人喺度暫時喺度逗留住先，係啦。咁啲人 M L 都好寧靜，而家啲人一句唔等死都冇講，係一係就做嘢，一係就諗嘢，大家都係咁好簡單。啲茶餐廳又俾啲水人哋啦，喂，熱水真係好緊要㗎，而家冬天啊嘛，都凍凍地啊嘛，係啦，好寧靜，淨係得做嘢，可能有啲問嘢，係啦，得做嘢同埋揾嘢做嘅人而家係冇廢話嘅，講句笑話都唔夠膽嘅，佢哋而家其實係周圍都係一啲有用嘅物資啊，起鋪俾人哋逗留嘅。而家環境唔臭嘅，而家係乾淨嘅，我住都住到嘅，係啦。我都大概諗到要做乜嘢，我而家即刻尋找一啲嘢去做先。Go go go！